好，咁多位同學歡迎大家，我哋翻嚟 inverse 嘅第二節。咁呢，我哋啱啱上一節就講咗2乘2嘅 inverse 係點樣計法啦。咁你而家見到條題目黑色筆呢度 let 呢個 matrix 咁non-singular啦。而家問你揾一個 A inverse 喎，哎呀用錯筆添，find A inverse 呢條題目正係我哋今次咧要解決嘅一個題目。好啦，翻嚟先，少少重溫，仲記唔記得2乘2係點樣做啊？梗係記得啦，因為咧determinant A 咁啊 AD 調轉 BC 呃正負啊嘛，教咗啦，熟就得啦，咁啊搞掂咯喎。3乘3咧，你可能咧就要溫翻書啦。因為你一定要記得一招方法就係 expanding along 一個 row 或者 column。唔識嘅同學可以再翻去睇翻我 expanding 嘅嗰一個 video，我會有好詳細咁樣去講一次 expanding 一個 row 同埋 column 係點樣做噶啦。咁呢，喺同樣嘅道理，如果你識呢樣嘢嘅時候呢，其實3乘3 inverse 呢係非常之容易去玩嘅，因為你只係咧要做9次 expanding row column。嗱，點解係9次呢？因為你逐個數呢都係要計一次2乘2嘅 determinant 嘅。望下呢度先，而家呢好簡單，我呢個 example 好短，因為 expanding 嗰度有講晒一個cofactor 即係 expanding along row 一個 column 啦，係點樣計？我只會用呢兩個做例子。首先，我哋睇下呢度，我哋一定要記得一樣嘢，就係呢有一個 sign change 喺呢度，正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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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OK，咁通常我都係咁記嘅，正負正負正負，跟住 A B A B 咁樣落。咁咧，如果你熟嘅話，你仲記得我個教法，就係話俾你知咧。點解會咁樣？點解可以寫？點解三角形呢個四方形可以咁樣寫啊？因為個做法係呢個係個圓圈，仲記唔記得我話圓圈係抽出嚟做嗰個 coefficient 啊嘛？咁嗰度抽咗出嚟啊，然之後你打橫打直鏟咗佢，剩低咗4個數，呢4個數就係嗰個 determinant 要有嘅嘢，全部都係咁樣做嘅啫。呃正定呃負，睇翻嗰個位置啊都話。咁同樣嘅道理，你都明白交叉係點樣嚟。咁然之後呢，方形同埋交叉都係咁。請問你其他嗰啲都係點樣？唔需要多特登去講，好簡單嘅啫，係咪？如果唔明嘅或者唔熟 inverse 點樣揾嘅，請你翻返去 expanding 嗰個 video，嗰度有好詳盡講晒俾你知 expanding along row 同埋 column 係點樣做。喺一個3乘3嘅 inverse 入邊，我哋又唔似2乘2咁樣可以咁快 AD 調轉 BC 呃正負咁簡單。我哋呢度要做嘅一樣嘢就係呢，逐個我哋都要呢去做呢一個 step，逐個圓圈啦，跟住鏟走佢，掃過佢嗰環，掃過佢個洞，剩低嗰啲數，跟住計 determinant，剩低嗰啲數計 determinant，咁即係 fit 到一個數。咁同樣嘅嘢，只要你做9次嘅時候呢，你就會出到晒呢啲數噶咯喎。出晒嘅話呢 A inverse 正正就係嗰捆數啦。OK，咁聽落你可能覺得 inverse，哇，咁如果啲數好複雜嘅話，咁咪好大鑊咯。一般嚟講唔會太複雜嘅，最怕嘅係你會計錯數。咁一般呢，出到嗰啲答案應該係會幾靚嘅。幾靚係點靚法呢？我哋之後會講少少一啲考試嘅技巧，咁我會講一講呢，佢特別之處係啲乜嘅。因為有時啲 inverse 呢，佢夾咗一個喺中間嘅 matrix 呢，咁之後呢，就叫你揾最後一啲題目啊、答案啊咁樣。咁我哋之後再講講，我哋下一節講講 properties of inverse。